爽啊！果然好介紹。今次試咗呢個療程咧，我可以話係先甜後苦啊！因為咧初初咧，首先第一個步驟就係一啲噴嘅頭髮咧好舒服啊，然之後咧就係嗰個好糊啦，放喺頭髮咧，跟住之後加埋嗰部機有啲 steam 好舒適咁樣嘅。咁啊最後咧呢個步驟咧雖然係即係對我嚟講係苦嘅，但係咧其實係有幫助嘅。即係要靚咧，一定要痛嘅。咁啊，啲針咧都有啲感覺，因為我第一次做咧，咁所以就又唔係好痛，但係即係唔習慣有咁嘅感覺喺個頭上面咧，有啲吉吉下嘅。但係就都知道係為咗頭髮，即係可以幫到頭髮啦，所以都要忍住嘅。咁所以成個過程咧，我覺得係幾好，真係好介紹。希望可以幫到我啲頭髮啦。